第一至四課提到咧有好多唔同嘅 substance 啦，但係唔同 substance 咧其實都係由 elements 去組成嘅，就算 compounds 咧都係由多過一個 elements 咧去由化學反應法產生出嚟嘅 substance 嚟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想進一步探討唔同 substance 嘅特性咧，我哋首先咧要知道點解會有唔同嘅 elements 出現嘅。咁我哋首先將 elements 分類成為 metals、non-metals 同埋 semi-metals 啫，以便我哋稍後咧再作詳細嘅討論。咁點解會有唔同嘅 elements 咧？其實 elements 咧就係由 atom 組成嘅。咁 atoms 咧當中會有 protons 啦、neutrons 啦同 electrons 三種嘅 subatomic particle 再去組成唔同嘅 atom 㗎。如果當中嘅 number of protons 唔同，亦即係 atomic number 唔同咧，就會導致到出現唔同嘅 elements 㗎啦。如果個 number of neutrons 唔同咧，就會出現咧 isotopes。如果 number of electrons 唔同咧，就會出現 ions 嘅。咁 ions 我哋遲啲會討論啦。今課咧主要係會討論唔同嘅 elements 啦，即係 different number of protons 啦，同埋 different number of neutrons，即係isotopes 嘅出現。咁之後咧第5.6、5.7咧就係旁支嚟嘅，主要咧講下一啲相關嘅概念，譬如 relative isotopic mass 啦，即係話一個 atom 嘅 mass 點樣去計啦，同埋啲電子點樣可以佢究竟係用咩嘅方式排落去個 atoms 嗰個咧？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會學嘅嘢嚟㗎啦。好，首先咧，其實 metals 同 non-metals 嘅分別咧，我諗大家小學已經學得好清楚㗎啦。最常見我哋用嘅嘅特性咧，我哋會用 metal 係 shiny 去認啦。不過咧要留意咧，就係大部分 metals 咧，由於喺暴露喺空氣當中咧，都會同空氣發生化學反應咧，變成氧化物，即係 oxides。所以咧呢一個properties 咧，其實就唔係太過可靠去分到 metals 同 non-metals 嘅嚇。所以咧，如果你話真係要做到要分 metals 同 non-metals 咧，一般我哋要做一個 test 就係叫做 electrical conductivity test。好，咁個 test 好簡單嘅，其實只要有電池咯，一個燈泡同埋你要 test 嘅 material 同埋一啲 wire 就得㗎啦。如果嗰個 tested material 係全電嘅話咧，個燈泡就會着啦，就係咁簡單。咁如果全電嘅話就 metals 啦，唔全電就係 non-metals 啦。咁當然有啲 exceptions 啦，譬如 sodium 咧，頭先講到通常 metals 係硬嘅嘛，但係佢係軟嘅喎。咁頭先講到通常non-metals 係唔全電嘅嘛，但係 graphite 又全電嘅喎。咁所以咧自己要記清楚咧邊啲 exceptional case 啊。好，咁除咗用 metals、non-metals 去分之外咧，其實我哋都要記住一啲 physical states 咧，都可以幫我哋分到啲 elements 嘅喎。大部分嘅 metals 咧都係 solids 嚟嘅，而大部分 non-metals 咧都係 gases 嚟嘅。當中咧全世界咧只係得一種嘅 liquid metal 嘅啫，咁我哋叫做 mercury 啦。亦都得一種嘅 liquid non-metal 嘅就係 bromine。咁呢啲咧都係常考嘅一啲常識嚟嘅。有陣時咧，我哋如果要認一啲 unknown material 咧，呢個表咧幾幫到手㗎。就係譬如咧，如果我嗰嚿嘢係 gas 嚟嘅話咧，佢一定係 non-metal 嚟㗎，冇可能 metal 嚟㗎。如果嗰個係 liquid 嘅話咧，咩顏色咧，亦都可以幫我哋判斷到佢係 metal 定 non-metal 嘅喎。譬如佢係 silvery 咧，正常應該係 mercury 啦。如果係 reddish brown 咧，就係 bromine。咁所以咧，有陣時咧畫呢一啲表咧，就幫到自己溫習啦。除咗 metals 同 non-metals 之外咧，呢個世界上面仲有啲又唔係 metals 又唔係 non-metals 嘅，即係佢哋又冇所有 metals 嘅特性，亦都唔係有晒所有 non-metals 嘅特性，就啱啱好有啲唔好啲咁樣。咁我哋叫做 semi-metals 或者叫 metalloids 啦，譬如 boron 啊、silicon 等等咧，都係叫 semi-metals。咁頭先講到啦，唔同 elements 係因為有唔同嘅 atoms 組成啦。咁咩叫 atoms 咧？其實 atoms 係 element 嘅最細組成部分啦。如果如果嗰個最細組成部分唔同咗嘅話，就會自然成為唔同嘅 element 啦。譬如 silver ring 入邊佢就話就會有 silver atom 啦。
高 range 入邊就會有高 atom 啦，但係只係得一種 atom， 我哋就叫佢做 element 啦。好，咁其實 atom 點解會唔同嘅咧？入邊有啲咩組成嘅咧？就係由啲 subatomic particles、protons、neutrons 同 electrons 組成。只要佢哋嘅數目有轉變咧，就會導致到所形成出嚟嘅 substance 有唔同啦。最中間嗰個最多嘢擺喺入邊嘅 atom， 即係 atom 即係 density 最高嘅地方，我哋就叫 nucleus 啦。外圍咧就會有啲 electrons 圍住，即係好似呢一個樣咁樣啦。最多嘢擺入邊嘅咧就係 nucleus 啦，入邊包括有 protons 同 neutrons 嘅 electrons 喺外圍圍住。proton、neutron、electron 有咩唔同咧？基本上 proton 同 neutron 咧個 mass 係差唔多嘅，我哋話咧佢哋嘅 relative mass 係1對1嘅，但係 proton 咧就有 charge 係正一咯，而 electron 咧就係負1嘅 charge，不過佢嘅 mass 咧係 negligible 嘅。好啦，咁有好多唔同嘅 elements 啦，為咗令到我哋方便啲去討論咧，有陣時我哋會用 chemical symbols 去代表唔同嘅 elements 嘅，咁呢啲 elements 嘅 symbol 咧就要背啦。aluminium 咧係 Al 啦 ，argon 係 Ar 啦。咁呢啲咧我哋就唔要求大家背得太多嘅，淨係頭20個嘅 symbols 要背啫。但係你發現咧，其實個 pattern 好簡單嘅，好多時候咧都係同個英文有關嘅。咁當然有啲唔係啦，因為有啲咧就唔係英文嚟嘅，係拉丁文嚟嘅。好啦，咁點解唔頭先講咗啦？如果number of protons 唔同咧，就會導致到嗰啲 elements 唔同啦。咁所以你見到咧，hydrogen 咧就有一粒 protons 啦，helium 就2粒啦，lithium 就3粒，如此類推嘅。咁 neutrons 嘅數目咧就暫時冇 pattern 住嘅，我哋唔需要背啦。但係 electrons 嘅 pattern 咧，你就要知道啦。就係咧，因為一個 atom 咧，我哋已知咧就係咧所發現到咧就係佢哋嘅電荷即係 charges 咧要抵消嘅，即係話咧我有幾多粒 protons 咧就要有翻幾多粒 electrons。如果唔係咧，佢就唔係一個 atom 嚟噶啦。咁科學家為咗再方便啲去討論咧，就定義咗一樣嘢叫 atomic number 啦，就係 atomic number 咧就係好似我哋身份證號碼咁樣咧。就係代表住，如果 atomic number 唔同咧，就代表住唔同嘅 elements。因為咧 atomic number 其實就係 number of protons 嚟嘅。咁另外仲有另外一個 number 咧，就係話俾大家聽，大約嗰個 atom 有幾重㗎，就係個 mass number 啦。而 mass number 咧就係當然講到重量咧，就係數 number of protons 同埋 number of neutrons 啦，就會係加埋咧就會係 mass number 啦。咁如果通常一個 full 嘅 atomic symbol 咧，就係會有嗰個英文字母去代表嗰個 element 啦。然後左手邊咧上啲細啲 number 嗰個咧就sorry 大啲 number 嗰個咧就係 mass number 啦，細啲 number 嗰個就係 atomic number。咁大家要識得睇呢個 symbol 喎，因為有陣時咧題目咧就咁俾呢個 symbol 你咧，然後叫你講翻俾大家聽個 mass 咧 number of protons 係幾多 ，number of neutrons 係幾多嘅喎。好啦，咁頭先講到咧唔同 number of protons 咧就會導致到唔同嘅 elements 啦。如果個 number of protons 一樣，不過個 number of neutrons 唔同咧，就會出現 isotopes 啦。咁呢個定義咧係經常都考㗎，請大家背咗佢啦。Isotopes are different atoms 啦，呢一個要寫啦。Of the same elements, of course， 咁因為佢一定係 same number of protons，一定係 same element 㗎啦。But different number of neutrons， 咁大家留意啦，我用 atomic number 得唔得？得，不過如果你用 atomic number 咧，就要咁配翻 mass number 啦喎，就係 with the same atomic number but different mass number， 就唔好用 number of protons 就係用 mass number， 或者用 atomic number 但係用number of neutrons， 咁就好麻煩啦。咁譬如hydrogen 咧就有3個 isotopes 嘅，但係譬如咧最正常嘅 hydrogen 咧其實係冇 neutron 嘅喎，得 proton 同 electrons 嘅啫。
咁啊比較罕見嘅另外一個 hydrogen isotope 咧，就有晒所有subatomic particles 咁樣嘅。好，咁啊有陣時我哋會想知道咧，想知道一個 element 即係佢嘅重量嘅，但係佢有唔同 isotopes 喎，咁點算咧？我哋就會想科學家咧就諗咗個辦法，就係計個 average 啦。咁點計咧？就係譬如咧，每一個 hydrogen 咁樣啦，佢 mass 係1嘅時候咧，佢就有99.984% 嘛。即係話，如果假設有100粒 hydrogen 咧，就有99.984粒咧係重量係1嘅啫。咁呢個咁簡單嘅數學，大家識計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好簡單，係啦。所以其實好簡單。如果要計呢條咁嘅數咧，我哋首先要有個 relative abundance of 唔同嘅 isotopes 啦。跟住咧就要有佢嘅 mass number 啦，乘埋佢加埋晒咧，佢就會係一個 weighted average 嚟嘅。我諗大家中三數學學過啦。好，咁，但係如果大家頭先心水清咧，都有個問題嘅，就係正常 atom 應該唔會個 mass 係1㗎，即係 hydrogen 個 mass 唔係1㗎，實際上應該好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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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先啱㗎嘛。點解剛才話 hydrogen 嘅 mass 係1咧？就因為咧，如果我哋搞到咁細咧，就玩死自己嘅，即係你每次咧計數就係0.0000000000好多個零嘅 gram 啦。咁有冇辦法易啲咧？其實科學家咧就用咗辦法，就用 carbon 12 isotopes 做一個 reference standard，即係用佢做比較啊。因為佢咁啱有6粒 proton、6粒 neutron，而佢又係叫10，即係佢如果我哋攞咗佢 mass number 12做佢嘅 relative mass， 其他嘅 elements 咧，佢嘅 mass 咧都係一個整數嚟㗎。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咧好簡單咁樣咧可以計到條數啦。咁所以依家咧好簡單啦，就係咩叫做 relative isotopic mass 咧？其實就即係個 mass number 啦，係 mass number。但係咩叫做 relative 係啦 mass number 啦？咁咩叫做 relative atomic mass 咧？就係頭先我教大家個計嗰條數啦，就需要 relative isotopic mass 啦，同埋 relative abundance 去幫我哋計個 weighted average of mass of different isotopes 㗎。咁呢個大家要留意啦。咁我哋叫呢個咁樣嘅 mass 咧，就叫做 carbon 12 scale 嘅。但係要留意啦，由於係 relative mass 嚟啦，但係所以就冇 units 㗎。好，咁最後就講講啲電子點排列啦。原來咧電子咧排落去即係嗰啲唔同嘅 electron shells 嗰度咧係有個限制嘅喎，就係咧第一個 shell 一定係擺落最近個電子nucleus 嗰個 shell 嗰度先啦，因為被吸引住啊嘛。呢度會有正，呢度會有負咁樣。咁但係原來第一個 shell 咧就最多擺2粒嘅，第二個 shell 咧最多可以擺8粒，跟住第三個 shell 最多可以擺18粒，跟住就係32粒。大家發唔發現到個 pattern 咧？我諗聰明你應該發現到㗎啦，就係其實咧2n square 就係嗰個 pattern 啦。n 咧就係個number of shells 啦。第一個 shell 代 n 等於1嘅時候咧，最多可以擺2粒電子。如果第二個 shell 代落去2嘅 square 係4啦，4乘2係8，最多可以擺8粒電子。如此類。好啦，咁如果你咁理解咗點樣去放最多嘅電子咧，我哋就要知道個名啦。有陣時題目會問嘅就係啲電子點樣擺落個 shell 度咧，就係叫做 electronic arrangement 啦，或者叫做 electronic configuration。咁點擺嘅咧？好簡單啦，就係首先你揾咗個 atomic number of 個 element 先啦，然後你就會知道咧 number of electrons 㗎啦，因為我哋知道咧每個 atom 咧都係叫做 electrically neutral 啦，所以 number of protons 係幾多粒咧 ？number of electrons 就會係幾多粒㗎啦。然後咧你就首先將電子擺落最近 nucleus 個 innermost shell 嗰度，直至到佢full為止，然後就擺落第二個 outer shell，如此類推，直至到擺晒為止。譬如咧sodium 咁樣啦，佢係200有11粒電子啦，咁佢就會係281呢一個 electronic arrangement 啦。但係要留意特別嘅地方咧，就係 potassium 同 calcium 咧係281同282嘅喎。第三個 shell 咧係未擺晒㗎，咁呢個我哋暫時唔能夠解釋住啊。但係你要記得呢一個咁特別嘅情況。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 electron diagrams 啦。
有陣時full electron diagram 就係畫晒所有 shells 噶啦。要留意嘅地方咧就係最第一層咧就係分開兩粒嘅，跟住咧就係 in pairs 噶啦。